Hello，各位街坊，今日就天氣好好啊！我哋就嚟到惠陽行政中心呢度咧，睇我哋光耀城嘅一個二手別墅。係啦，咁呢個二手別墅嘅話咧，佢產權咧係310方，但係佢實質使用嘅面積咧係一畝幾啊，1畝3啊，1畝3咁大嘅，因為佢有咁大個花園，係咪？可以話係買呢度就等於買一嚿地皮，係啦。咁呢個花園就實在太大啦，我都唔知點樣去講佢啊！其實你話可以種啲植物啊，種花啊，真係咁大，咩花都種晒，咩菜都種晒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我係想養啲咩其他嘢，咩有啲動物啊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啦，可以做一啲兒童設施啦，咩滑梯啊，或者係做滑空下邊做一個泳池。咁我哋隔離嗰個鄰居咧，佢哋就真係挖空咗，下邊咧佢哋係做咗一個泳池嘅，咁上邊咧做咗一個露台飲茶涼亭啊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入去睇下入邊呢個格局係點樣嘅。呢個係雙拼嘅，雙拼別墅嘅話，私密性就比較高啦。嗱，一入到嚟咧，好空曠嘅。好似我哋依家睇呢個客廳上邊呢個挑高啊，成10幾米啊，10零米啊。咁呢個我哋嘅客廳啦，客廳出邊咧有個長廊陽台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隔離鄰居佢改造到真係靚。我哋其實後期嘅話都可以學佢哋，學佢點樣去改都得嘅。呢棟別墅嘅話，價格比較平啊。佢目前業主報價咧係300零萬。呢個長輩間啦，但係佢300零萬嘅情況下咧，裝修貴，講真係裝修比較貴，因為佢夠大啊嘛，呢個面積太大啦。一般嘅話，你買到呢度嘅話，買佢300零萬，裝修起碼都要差唔多400萬咁啦。呢個套間望住我哋隔離鄰居嘅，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係啦。嗱，因為我哋喺2樓啊嘛，跟住我哋上去3樓，每一樓就太暗啦，有個保姆間，有個廳嘅，太暗我哋就唔去影啦，睇唔到乜嘢。我直接上呢度。嗱，呢度可以做主人房。嗱，呢度有一個廳啦，咁呢啲廳就大啦，比嗰啲普通住宅仲大啦。嗱，呢度一樣景色好靚嘅，好似呢個窗咁，好似呢個依家呢個季節望我。隔離我哋嗰個鄰居嗰度，靚啊！嗰啲花，嗰啲樹。咁我哋出到嚟呢度啊，嗱，呢個通風採光非常好噶。咁呢度有一個做衣帽間又得，做書房又得。出嚟露台咧，真係啊，一眼望晒成個別墅區嘅景觀啊，靚嘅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花園，睇下有幾大。係啊，真係非常大嘅，真係買呢度別墅真係買地皮咁啊！咁如果有興趣嘅街坊咧，可以即係 call 我啦，WhatsApp我 send 啲資料俾你哋睇下，同你哋講解下都得嘅。今日真係有啲熱，咁我哋下期咧再影一啲更加靚嘅一啲筍盤俾大家睇下。